悲傷變喜樂。魔術示範。我呢度有隻葵扇煙，葵扇煙上邊有個人，佢隻腳綁住條鐵鏈，鐵鏈上邊有個鐵球，鐵球寫住 sin sin， 即係罪。原來呢個人俾罪去綁住咗，令佢心裏邊好悲傷啊，所以就 sad sad。另外有一隻紅心 J 係代表 Jesus。我首先攞隻紅心 J 出嚟先，然後連埋隻葵扇煙一齊攞出嚟。耶穌話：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去到佢嗰度，佢就令我哋得到安息。原來耶穌唔係淨係將我哋嘅困難孭起身，原來耶穌願意將我哋嘅罪都孭起身。你睇呢個人冇咗罪之後，佢唔再 sad 啦，佢變咗 glad glad 喜樂啦。你睇佢開心到好似飛起咁啊！